好啦，史上第一次來平洲，我諗我拍埋呢次平洲，應該會玩呢隻嘅，玩應該唔會點出街住，我想玩。咁咧，第一次嚟平洲啦，一落船咧就已經有公園啦喎，好快見到住宅屋喎。都幾早嚟玩千秋啲細路。Hell Friday with today's weather。留唔留得㗎呢個？我留得嘅。哦，即係話今日咩天氣，就留翻俾佢睇，留翻俾啲父母睇嘅應該。喂，80度而家，我咪華氏嚟嘅，我華氏同攝氏，咦佢等同於華氏同攝氏喎，已經係，哇零下29度咁出嚟，啱喎，而家係25度喎，都啱啱地嘅。喂，依座甩皮甩骨得嚟幾有特色。半荒廢，半荒廢小屋啊！我想講呢條路好香，好似有啲洗衣粉嘅味喎。呢個電製房俾萬層包圍晒，呢個應該係海陸兩用嘅，我估應該都係啦。有一隻很碎的狗狗，我離遠睇以為呢個係個零字嚟嘅，唔好意思啊，玩得零紅碟太多。我都係用 Zoom 算啦，我費事行咁近，我驚佢細我。不過佢冇吠過我，應該係100% 善意嘅。呢個就係仙子廟，可以上去喎。呢個廟仔神光普照，急事應該唔會有狗啩？哦，不錯不錯，嚇死我咩大佬？喂，入邊。OK， 俾我發現到有個太陽能，而家行緊去通過一條橋去大利島、大利小島，就係呢條橋啦。喂，嗰邊會唔會好跣腳嘅咧？嗰度兩旁好多人釣魚，大利島碼頭啊！我呢條路好多艇車。
應該係水陸兩用啊。似係由呢條路行過去，好明顯係小型兒童樂園啊！呢度搞笑哆啦 A 夢掛喺棵小樹上面，幾得意喎！兒童玩具，搞笑有個千秋。有人紮埋營添啊！我呢應該唔會擒上去噶啦，危險啊！我呢啲好怕跣腳嘅人啊！算啦，好多人唔爬太高，我翻落去先。白化晒嘅哆啦 A 夢，幾有心喎！佢父母2歲生日啊，好多玩具掛咗喺呢條絲網度。同埋呢個蠟筆小新好有創意又有狗啦，頂你個肺！唔知善意定惡意啦呢隻，唉，真係麻煩！頂你個肺！升級到2隻而家，唉，頂佢個肺啊！無啦啦有2隻喺好遠處吠，唉，算啦，我怕咗佢啦，唉，黐線，有少少似10層高左右啊！唔係喎，7層高嘅公屋，好多歷史嘅痕跡啊！嗰邊有艇喎，好正喎！佢呢啲天花板，哇！直頭有以前舊樓嘅風味。不知這個是不是電製房？可能不是都未定。哇！瓦磚頭喎，幾特別，不錯不錯。有人舞緊獅啊前面。影呢個白宮廟。收唔收到音？我幾
幾中意佢門口嗰句嘢，嚴家客人都發財，搞笑。點解呢間餐廳幾有特色，埲牆幾靚。有凍檸水，嗌咗黑椒豬頸肉炒烏冬，加凍檸水。呢度有間泰 and Asian order， 成張凳咁啊！呢度有個小廟，哇！個 logo 非常之咁有創意。神秘小隧道，哇！好正喎，頂你！呢個先係精髓，有個洋娃娃，超靚喎，頂你！哎呀 ，focus 唔到。哇！個鐘好 Gothic 啊！根本就 Gothic 嚟嘅，哇 Gothic 啊，靚，好，繼續穿過呢個隧道仔。喂，唔得意，喂，好大陣嗰啲天拿水，唔係，類似天拿水嘅味。哇！真係藝術隧道啊！呢個，哇！啱啱睇唔到。哇！90年代嘅歷史文物，都唔係90年代，千禧年啊 ，Locky 啊，大佬，呢邊都有啲電話喺度，對面好有風味。哇！又一個花園，好靚喎！呢個庭園仔，喂！成紮烏龜 ，Hello。佢係好多人食 abundant 嗰啲嘢咧，啲燈籠、單車嘅廢棄單車。哇！我又諗起打機畫面啦 ，No picking， 冇摘花。哇！係呢度有棵死啦！我唔知咩果實，死啦！分唔到唔知咩果實。我要嚟張遠嘅。有個笑佛喺度，咁多時間的回廊啊！時間被壓縮了。佢有個吉他喎，入邊有個米奇添喎。想上去睇睇。I want to say I have no money. I'm so sorry 。
喺呢度有張搖搖燈啊！哇，好多啲安全帶喎。呢度可以望到啲屋頂。呢個應該係潛水戰艦。塗得幾好啊，幾靚啊！塗得很靚。我睇咗好耐先知道係 Enter the Garden。Enter the Garden。不過平洲都幾多藝術細胞嘅嘢喎，大佬。呢度嘅塗鴉先係精髓，大中國火柴廠，大中國火柴廠界和咩啊？如意堂地界，哇！點讀啊？上面又有字，下面又有字，左邊又有字，右邊又有字。睇下人哋幾有藝術細胞，我呢啲真係做唔到。坪洲學校啊，坪洲公立智人學校啊。我以為嗰個麵包超人嚟嘅，呢個咁似麵包超人個頭嘅，畫得幾好啊！我好欣賞呢啲招財貓。咁多火柴係喎，火柴廠啊定？唔係成日開花嘅向日葵。非常之大煙，終於行到嚟坪洲嘅沙灘啦！哇，有個旗添啊！嗰度有個艇啊！哇，好舒服！拜神啊，好大碌香。我幾鍾意呢一款嘅露台。哇！使唔使咁靚？綠色嘅牆壁喎。呢個彎位望埋去，有啲靚。我係一個好易滿足嘅人。個海灘係一條友都冇嘅。我睇呢度應該係盡頭嚟。再入係咪就叫做擅闖民居啊？再入應該叫擅闖民居。終於俾我見到有人啊！原來係有人㗎。佢喺度拉緊個艇。唔係喎，唔知做乜。魯爾畫室，好靚嘅畫筆啊！而家呢種溫度尚算可以接受，唔係熱到瓜老襯嗰種。幾得意喎！呢
呢幾粒磚頭真係好得意。幼稚園，幼稚園係一間石屋嚟喎。呢兩座嘢好有葵涌嘅風味。有遊樂場，冇人嘅遊樂場，可能曬啊因為。應該辣蘿柚啦，係嘛？好大陣味啊！兒童攀石場啊！真係好鍾意呢啲毛筆字。好，睇下入邊污唔污糟嘅先。啱啱去完個公廁都尚算乾淨，冇螞蟻啊，係。好，行下啲山路先。希望冇狗啦嚇。好寧靜，好舒服。希望上面冇狗，睇睇先。有狗就 PK 啦。廢屋嚟啊！哇係，有泥牌喎。哦，咁樣嘅，我幾鍾意呢啲磚，好有風味。有個窿喺度，手指山涼亭啊！嘟咚，觀景亭啊！個作者幾識襯色，白綠襯色，勁！對門有綠色。幾舒服，幾靚啊！又得 Google Map 顯示再前行就會遇到安安 Home PC 嘅唔知民宿定係酒店，應該民宿嚟，睇睇先。呢座就係安安 Home at PC 啊！搞笑。廢屋喎，哇！60、70年代嘅電視機嚟，好似呢個。原來呢座先係安安 Home at PC。咦？係部安安喎。安士士放肆個士，喂，係咪法國國旗啊？安安小屋喎，警告：處果園啊！此處果園。後果自負。OK。
得，拜拜，洗咗我啦。似係燒焦咗嘅田，唔知點講啦，唔識講。原來呢度抽水站嚟嘅，明白。當我以為冇人之際，但其實係有人嘅。成地都係果實。喂，啲黐頭芒定黐頭婆啊？呢啲會吉㗎喎，黐牛仔褲喎，好似。喂，雪被黐，哇！嚇死我，以為嗰個係骷髏嚟。哦，個碼頭就係咁啦。哦，正。OK， 哇，好舒服。好，行去另一邊睇睇先，唔知會唔會遇上啱啱嗰隻狗，少少攰，當作運動啦。攰啊！好鍾意呢度，好靜，好舒服。而家去緊銀洲仔亭。到咗銀洲仔亭啦，好難讀㗎。好舒服啊！哇，超舒服！哇！我想講呢，嗰邊就係迪士尼嚟喎。迪士尼呢個就喺我好前面嘅呢個度，唔知大約係呢個方向咧。迪士尼呢個方向，我估呢條路應該係落去沙灘。竟然唔係落去沙灘，竟然唔係，我要由呢度咁樣壓落去，都有個沙灘，唔落啦。突然間咁多人嘅。我人生第一次現場見到一條活生生嘅蛇，嚇死我！呢度捐咗條蛇出嚟喎，不過條蛇已經走咗啦。好，繼續行第二條路，行返出去市區。又一個盡頭。好似垃圾桶啊！啊唔係，哦，呢度係俾你落去沙灘啦。
竟然有人啊！唔阻佢。喂，呢條咩？上吊我咧。好，繼續行。咦，平洲紀念花園喎，上去及先。Oh my god！ 原來係呢啲嚟。唉，大夠晒，大夠晒。好，繼續。喂。魚塘水深危險。從高空望下去，啲景色啊！圓通港字啊！喂，啲樓梯好靚喎，見到入邊啲樓梯紅黃藍白、紅黃藍綠。好啦，睇下入邊污唔污糟先。搞錯啊！個公廁冇水洗手。bad so bad 啊！搞唔掂，入邊好臭，差負分啊！哇！我想講勁靚喎，咩事？呢度仲靚，哇！超靚喎，個湖都好得意喎，哇！有帆船模型。哇，勁靚！我最鍾意啲帆船模型啊，靚得意。呢條路喎好斜，哇，坡度好高啊！哇，呢座嘢好靚喎，係咪準備拆？搞唔掂，有啲口渴，要買啲嘢飲。不過都差唔多完啦，差唔多完啦，要 vlog。剩翻唔係話好少電，35% 電左右。學校嘅頂部，聖家學校。呢棵桃花好靚，3隻小狗的 curtain 啊，好殘眼。另外下面仲有隻狗嘅，好色彩藍黃鮮豔嘅村屋。開始越嚟越熱，越來越口渴。呢個平洲好似淨係得惠漢，我想要啲便利店，唔想入餐廳買嘢飲，唔想入餐廳飲嘢。哇，咁夜嘅公廁及浴室，俾埋你沖涼咁犀利。平洲街市，好入去買支嘢飲先，搞唔掂啊！好，今日嘅vlog嚟到呢度，我都行到好攰啦。鍾意就留言啦，或者訂閱我 YouTube 啦。好啦，拜拜。啱啱買完支鹹青檸飲，冇咁口渴。